好多時，我哋以為對上帝嘅奉獻，就係每個禮拜日放低幾多錢喺奉獻袋入面。我哋會覺得，只要有去教會，有參與下，咁就已經係做緊敬拜。但其實，聖經對於奉獻最好有更深一層嘅意義。利未記22章21節提醒我哋，你們獻的供物，要無殘疾的。呢句說話唔單止係講緊祭牲，更係講緊我哋整個生命。當我哋獻上時間、才華同心意，點解要最好？因為上帝先將佢最好嘅愛同恩典賜咗俾我哋。所以，真正嘅敬拜，就係我哋將生命中最寶貴、最純粹、最完整嘅嘢獻俾佢。呢種奉獻唔單止係外在行為，更係一份由內而外充滿愛嘅心意，可以徹底改變你嘅生命。